Tesla 最新嘅 Model Y 啦！你見到我一路喺度轉緊咧，佢就一路轉緊唔同嘅顏色咯。哇！終於好似去咗外國嘅 feel 啦，有外國嘅間姐。哇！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容容 Fiona 嘅 YouTube channel。今日咧，因為送我啲仔女咧去 Grouse Mountain 嗰度滑雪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周圍去睇下有啲咩行。結果咧 search 到呢一度有個叫 Park Royal 嘅地方啦，我完全唔知道呢度有啲咩睇。不過見到呢度成個 community 啊，好多 shop 啦，好多嘢。咁所以咧，究竟呢度有啲咩睇咧？我哋一齊去 explore 下啦。哇，有架 Tesla 喺度。係咪應該話有個 Cybertruck 喺度？因為呢一度有間 Tesla。哇！睇下呢架 Model Y 先，係咪已經有啦？裏面呢架就係 Tesla 最新嘅 Model Y 啦。睇下佢外形，擺架紅星喺度，擺咗個架喺上面，話俾你聽，滑雪嘅時候可以擺。嗱，我見香港好多咧，後面咧就寫住特斯拉嘅，呢度就冇寫住特斯拉啦。Tesla。哇，好開心啦！今日我仲見到我一個舊朋友 Kelvin 同大家介紹一下。而家係Tesla Park Royal West Vancouver。OK， 就可以揾 Kelvin 啦。咁我啱啱見到呢一架咧就係最新嘅 Model Y 啦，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下咧？梗係可以啦。咁咧就4個色嘅，呢個就紅色啦。咁咧最新個 feature 咧就係第一，我哋開到門咧就有個 light strip 嘅。哦，即係哇！呢條燈個軚盤咧就右手邊本來係 shift gear 啦，就而家喺晒個 screen 度嘅。哦，即係咪同我之前試架 Cybertruck 一樣？係。我試下玩氣氛燈啦，因為我覺得真係好有型。咁撳咗落去 setting，撳 lights 之後咧就可以揀呢一度呢盞燈咧係咩顏色㗎啦。你見到我一路喺度轉緊咧，佢就一路轉緊唔同嘅顏色咯。哇！綠色、紅色、藍色，幾好玩咯！即係喺架車度變咗係一個自己嘅少少嘅空間。頭先阿 Kelvin 講呢度係冇晒嗰啲棍，除咗呢個打左右燈係繼續有喺度之外咧，其他係已經冇噶啦。水撥就係撳呢個掣，同 Cybertruck 嗰啲有少少相似，都係一樣冇咗。仲有後座咧，有呢一個嘅 screen 咧，我知道都係一個新嘅 feature 嚟嘅。咁呢度可以校個空調，咁然後將凳啦、headset 啦，係啦，校音樂啦，想聽咩歌啦，哇！喺度睇 YouTube、Netflix 都得，打機亦得，之後然後就係唔同嘅 setting 啦，校大細聲。就會見到後邊個 design 啦，就全新啦，就有個 reflective light。咁我哋開咗後邊咧，咁喺入邊咧，個 size 就差唔多，但係有少少唔同咧，就係之前咧就要手咁樣撳啲耳落，咁咧就而家電動嘅。係。咁咧前面嗰啲耳咧就會喐嘅，咁我哋撳下先。撳一個掣，咁就可以拍翻上嚟啦。呢度又係，即係如果你有好啲重嘢啊，要懟入去嘅話啦，係去 ski 啦，去滑雪啦，咁就撳個掣就得啦。閂翻個車尾箱先。我覺得佢啱啱介紹呢個 reflective 嘅燈係幾有型嘅咯。我以為係即係好似我哋平時 blink 咁樣，你撳咗佢就會有燈啦。佢話唔係啦，係全程你喺夜晚揸車，你就會見到佢射啲燈落嚟啊。咁呢架車加拿大幾時正式開賣啊？咁咧就而家有得訂，送貨收車咧，我就3月中開始就有得送啦。3月中有啦？係啊。哦，咁
幾時有得 test drive 啊？我想試揸。係 test drive，好希望咧，又係差唔多3月中開始，3月中至3月尾。好多謝呢位粉絲啦，粉絲，但係我又冇揸過 Tesla， 但係我突然間變咗 Tesla 嘅粉絲，因為我好想試下，因為我覺得 test drive 係一個幾好嘅體驗嚟咯。咁我期待遲啲可以 test drive 嘅時候再揾 Kelvin。一定，費事再見。行完 Tesla 同老公再行下呢個 Park Royal 睇下有啲咩行先。即係終於有啲外國 feel 啦，即係有啲人可以坐喺出面，尤其是今日天氣又好好啦。呢度仲有勁多嘢行咯，我見到有即係所有嗰啲加拿大嗰啲出名嘅牌子喺呢度都有。呢間咖啡店都好靚喎。行下，我同老公就俾呢個 Whole Food Market 吸引咗，行咗入去。哇！你睇下，一入到去咧，已經見到好多好靚嘅水果擺咗喺度啦，全部都好新鮮，而且好多仲係 organic 添㗎。呢個 supermarket 終於有啲外國 feel， 咁喺呢度就可以買到好多我哋平時喺香港想揾嗰啲外國嘅產品。係 City Super 一個 entree 加 two size 13蚊。好大份㗎呢個，係咯，10蚊都合理啊，夠一餐喎。試食啲咩啊 ？Cookies。好味啊！好似食緊有朱古力咁啊！So yummy。嗰個 cookie 咧，仲可以自己攞翻去焗嘅喎。你話？哇！呢個係 double chocolate 嗰啲啊！哇！呢個 lemon 喎，好似好靚嘅喎。係咯，呢啲蛋糕都好靚啊！好中意呢個啊！呢啲 mini 2個2毫半 each， 11個2毫半6 pack。哇！呢個 chocolate top New York cheesecake 係喎，好味喎！但我好中意呢個喎 ，cappuccino mousse cake salad and hot bar， 3個2毫9 100 gram。哦。哦，呢度仲有 pizza， 都係好新鮮整出嚟㗎。哇！你睇佢有個爐喺度焗 pizza。係啊，佢而家準備擺個 pizza。哇！呢度啲爐都幾認真喎。Freshly made。行完一輪咧，我哋都係決定入翻嚟買呢個 sandwich 食先。要 turkey bacon avocado sandwich， 我要 toast 嘅，咁佢就即刻擺入去個焗爐嗰度焗一焗。喺呢度試啊！終於好似去咗外國嘅 feel 啦，有外國嘅間諜。好，我哋買咗一個 sandwich 同埋一個 pizza。佢個爐好有誠意啊！哇！啲 cheese melt 晒出嚟，係啊！哇 ！Look at that! Look at that! 好味，熱粒粒芝士蓉塔，裏邊有 bacon 同埋 turkey、avocado，仲有啲沙律菜，好味。
今集 West Vancouver 嘅 Park Royal 分享就係咁多，記得喺下面留言話我知你哋又中意去嗰度做啲乜，又或者有啲咩好地方，記得介紹我去啊！仲有，如果想把握最後機會贏取 Auto Show 嘅門票，快啲 subscribe、comment 同埋 IG DM 我啦！如果贏唔到門票嘅你都唔使灰心，因為你可以用我嘅優惠碼6688享有買一送一優惠。好啦，下次再見，拜拜。